大家好啊！有一晚去咗 River 嗰度食我嘅晚餐。首先勁推薦呢個嘢飲，氣泡感十足。本身嗰日做嘢做到就嚟死咁滯，飲一啖好返好多。呢次就去食佢哋嘅野菜團角煮定食。嚟咗幾次，不得不說佢哋喺處理蔬菜呢一方面呢，係其中一間我去過最好嘅餐廳，因為佢哋總會有辦法將一啲唔係人人想食嘅蔬菜整到做人人想食嘅樣咯。咁而個豚角煮本身呢都好好食啦，佢啲豬肉呢係整得好入味，同埋佢嘅湯汁攞嚟撈飯呢係啱啱好。感覺上如果用呢個汁嚟撈飯，我撈足2碗都唔係問題。食完飯之後就係食呢個嘅甜品啦，終於試到呢個 Tracy 嘅檸檬塔。我朋友真係冇介紹錯，